上嘅活動咧，大概有57個人話參加。咁而呢個真草原佢哋自己咧係我見得到，今日為止係見到得130幾人話參加，其實我係佔咗佢差唔多一半嘅人。所以我喺度咧就頭先咧主席喺開始咧，佢冇講清楚佢哋呢個研討會嗰個程序係點。我只係問佢一條問題，就係話有幾多時間俾我哋參加者係做台下發言。我相信大家記者都聽到鄭月就係冇答到我呢個問題而停晒喺度嘅。我哋自己亦都好安靜咁坐喺度等佢答緊我呢條問題嘅啫。其實咧，因為其實好難講㗎，因為我哋自己本身喺度等咁耐咧，我哋有啲人覺得佢講嘅又唔係好啱聽，但係其實你聽到得一兩個啫。喺我哋30幾人嚟講，得一兩個去表達佢意見，咁唔算多啊，係咪啊？你自己係咪喺 Facebook 問嘅？同埋你有冇睇到佢哋個程序？我有睇到程序啊，程序就係全部都程序點解？程序全部都係你唔係叫我答咩？係啊。我程序上我見得到咧，佢哋揾晒泛民主派嗰啲嘅人嚟做講員，但係程序咧冇講到咧個時間分配。同埋我一早咧，其實已經係表達過，佢應該係留翻啲時間俾我哋支持政府嘅人咧去表達意見。我相信你記者都唔知道佢個程序有幾多咧，係俾台下嘅發言嘅可。但係我睇到佢自己個做法咧，佢係想用佢哋啲講員嘅時間咧，佔晒成個程序，根本我哋又冇基本發言。咩話？佢一開始已經講咗個發言。佢開始嗰陣時冇講到佢有發言時間㗎，因為我哋預咗佢咧唔會俾我哋發言喎。佢根本咧就冇，佢根本連安排支持政府嘅講員都冇嚟到。喺佢自己成個設計嚟講，根本佢就唔會俾我哋出聲，佢哋只係做緊一個好獨裁嘅研討會嘅啫，或者佢哋只係想做一個好宣傳佢哋自己真草原嘅研討會嘅啫。